喂，咁多位大家好啊，又係我阿貴啦。嗱，咁啊第二集啦，阿貴鳩噏啦，又翻嚟啦嚇。咁啊，今集咧就想同大家講一啲即係真正嘅 topic 啦。咁啊就係講運動員同埋教練嘅角色嚇。咁因為咧運動員同教練咧其實係相輔相成嘅。呢個 topic 咧我都諗咗好耐，應該要點樣去同大家講，因為咧可能講得太深入咧，就可能又會得罪啲人啊，或者係可能可能令到大家會對自己嗰個角色咧去模糊咗。咁所以咧，我講咗啲咩咧，多多見諒啦，純粹係我自己個人睇法嚟嘅啫。咁先講講就係呢個運動員啦。咁運動員咧，我覺得咩叫運動員咧？運動就係你個 sport 啦，嗰個項目，好似我踩單車，我咪一個單車仔咯，係咪？人員個員，咁就係你一個 person 啦。我係踩呢個單車嘅一個人啦，我係做呢個單車運動嘅一個人啦。咁運動員三隻字夾埋，除咗係你要尊重你嘅運動之外，你都要尊重自己。我覺得呢樣嘢，運動員。咁運動員嘅特質咯，講下咯。運動員嘅特質需要有一個堅忍嘅心啦。唔怕辛苦啦，係咪？有一個自律嘅一個嗰個操守啦。你唔自律，你約咗你去練車，你遲到；約咗你去比賽，話明係9點鐘，你就要簽到啦。你遲到9點半先嚟到，咁你咪比唔到賽咯，係咪？咁我覺得呢3樣嘢係首先運動員最緊要㗎。咁其實總括嚟講，一樣嘢就係你嘅紀律。你紀律一定要做得好。好啦，第二樣嘢咯，我覺得運動員咧就係講心態。你嘅心態係點咧，就會好影響你嗰個運動表現啦，同埋你嗰個比賽嗰陣嗰個狀態，甚至乎會影響埋你嘅成績。我見過好多人咧，練習嘅時候咧，哇踩得好快，哇飛得好高好遠，哇！單挑嗰陣咧，條線我都唰聲咁樣，哇劈住去，好勁噶！但係一到比賽咧，炒車啦、爆胎啦，跟住之後，總之好多狀況發生，好多藉口噶。咁好多時候咧，我覺得係心態問題。咁先講硬件上嘅心態咯。咩叫硬件上嘅心態咧？就係你首先你有冇準備好你自己個人嘅裝備。咁先講部單車啦，單車比賽前有啲咩要準備咧？檢查下啲啤令啦，有冇問題啦？檢查啲避震啦，set得好唔好啦？檢查下啲波段轉得啱唔啱啦？有冇啲咩螺絲鬆咗啦？胎啦，胎壓打得好唔好啦？啲胎釘用得係咪七七八八啦？換胎都唔係比賽前嗰日換嘅噃，換完胎你都要試下去踩2轉，睇下條胎有冇事嘅喎，仲要幫啲胎釘開嘅噃，嗰啲 handlebar 角度啊、戒指高度啊、seat 位嗰個調校啊嗰啲，其實好多嘢都要事前準備㗎。咁仲有你個人嘅裝備咧，你條褲啱唔啱 size 咧？你件夾啱唔啱 size？你件衫啱唔啱 size 咧？你着啲咁鬆嘅衫落去鬥車，封咗都冇阻咗你幾秒，係咪啊？咁呢個係硬件上一個好重要嘅心態啦。第二樣嘢就係內在嘅心態咯。你點樣去面對個壓力？因為好多時候你硬件上嘅做足晒啦，跟住之後你嘅心態，你嗰個內心唔夠強大。一去到比賽起步線嘅時候就哇手震、呼吸急促，跟住之後，我仲有咩咧？眼光散發，唔知自己個焦點去邊。所以咧呢個時候，如果你哋有呢個情況，我送一個字，即係送一句説話俾大家，就係俾啲火自己，集中你嘅精神，望住。因為我隻眼望住個鏡頭咁樣望住你。嗱，好簡單，我問一問你啦。如果你而家睇緊片嘅你啦，你望住我拍片，我咧隻眼咧成日閃閃縮縮咁樣周圍望嚟望去咧，你都覺得我冇乜信心㗎，係咪？你哋都唔想睇我講嘢，因為我講嘢冇一個叫做 power 啊，冇一個肯定性啊咁樣喺度啦，係咪？咁
你哋又點會睇我咧？係咪？咁同樣地，個比賽嗰個場地個環境令到你咁樣嘅時候，你點樣條路點樣睇你咧？係咪啊？好虛嘅，其實呢啲嘢，條路嗰個環境個場地嗰個運氣都會睇住你個人係咪究竟有冇火，又係咪有一個勢如破竹嘅感覺？每一樣嘢都做到100分，咁人哋個運咪俾你咯，係咪啊？雖然有陣時係你準備得好好，但係去到臨門一腳就可能勁得滯自己炒車啊，或者係其他事啦。咁但係喺嗰個情況你冇得賴啊嘛，係咪？咁所以咧，除咗紀律啦，啱啱講咗紀律啦，講下啲心態啦。咁我覺得你個人真係有啲火噶。咁好似一個煤氣爐咁啦，我師傅成日教啦，煤氣爐啦，一比賽嘅時候，啪砰啲火，哇，升到冚冚聲，比完賽熄翻佢，咁個人咧就會舒服好多啦，咁樣係咪和藹啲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對運動員嗰個，即係我覺得個心態啦。咁我而家咧見到好多運動員啦，自稱運動員啦，特別係啲小朋友啦，佢哋咧話係 mountain bike 嘅運動員，但係從來唔踩 mountain 嘅路嘅喎，唔喺條馬路嗰度，或者可能喺某一個場地入邊喺度兜圈細圈咁樣喺度踩，可能踩半個鐘又話攰，呢樣嗰樣，又話推車上去攰啊，喺山上面推上推落，玩一轉就算，兩轉就去食嘢啊，飲茶啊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唔係一個叫做有紀律有心態嘅運動員咯。咁如果聽到你哋唔好嬲，貴 Sir 咧，即係我啦，阿貴仔咧，我咧就係想話俾大家聽咧，做運動員你應該一定要有呢個心態，你先至會成功。你越驚嗰樣嘢，例如我以前好驚飛針啊，我就越要去試到我自己隻腳都斷埋，鎖骨都斷埋。咁我咪識邊個位唔可以咁樣拉，邊個位唔可以咁樣飛咯，係咪？你越驚，你越唔做，你體能越差，你越唔練斜路，你就越易失敗。所以講真嘅，運動員咧就係要有紀律同埋要有心態。好啦，嗱，運動員就易啦。咁我以前咧就冇教練嘅，除咗我師傅之外，因為我師傅咧除咗教咗我一段短嘅時間之後咧，佢自己都要翻工啦，咁好多嘢要做啦，小寶。咁所以咧，去到後尾我真係練downhill咧，去到我自己要prepare 一啲亞洲賽啊、國內 GDL 嘅比賽啊，或者係香港錦標賽呢啲咁大型嘅賽事咧，都係我自己去負責自己嘅。咁當然我都會打電話同某啲朋友傾偈，散下心啦，抒發下啲壓力啦，咁樣，咁我都好多謝佢哋啦。咁呢個時候就要講教練咯喎。我以前係自己嘅教練，而家我係好多學生嘅教練。咁所以咧，我就會同啲學生講，除咗你要做運動員有啲乜嘢嘅要求、素質、質素之外，你都要諗下第時，當你去教人嘅時候，你可唔可以將你自己學到嘅嘢教翻俾你個學生 ？OK， 成日想打個乞嗤添，唔好意思啊。咁啊，因為一鏡剪到底嘅，所以我唔打得乞嗤。咁咧，教練啦，我覺得教練咧同運動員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你係冇得成日踩單車嘅。但係你又要 keep 住個體能喎，因為你都要比賽，你都要證明俾你嘅學生睇，教練係得噶嘛。冇嚟一個教練，你坐喺度，喂，你又咁樣踩，喂，你咁樣，你完全都冇比賽經驗，你又唔係港隊退落嚟，係嘛？又或者唔係本身一個好勁嘅運動員退落，唔一定港隊嘅。你本身你做到嗰啲動作，本身你做到嗰個體能嗰個時間，咁你先可以叫做個教練㗎，係咪？我見到好多車隊嘅教練，即係唔好怪我得罪啊！根本你都唔識做嗰啲動作，根本你都冇你個肚腩仲大過個大肚婆嘅，你就話自己係教練咁樣，你覺得你即係講得通咩？你嗱好簡單，你係一個廚師，你個廚師唔識切嘢嘅，唔識煮餸嘅，但係佢就讀好多書。寫好多論文話點樣呢個分子同嗰個分子結合咁樣，有呢啲人噶嘛，係咪？跟住教班真係落手落腳嘅廚師去做喎，又或者啲
以前做地盤啊，我自己啲工程師落到嚟指指點點，又話點呢樣嗰樣點樣做，喂！但係我落到手做，喂真係做唔到嘛，係咪？好啦，比著係你哋如果見到個教練自己自我保養或者係一啲能力上都做唔到，咁你係咪一個教練先？係咪？所以我覺得做教練咧，首先即係都係講嗰樣嘢啦，你就係要本身你自己都要做到嗰樣嘢，你先好出嚟教人。如果你本身做唔到嗰樣嘢咧，你又唔好教啦，係咪？唔好話你教到啲學生點識飛呢樣嗰樣，唔關你事嘅，唔關你事嘅，係個學生自己叻嘅啫。你只不過係提供咗一條路俾佢，但係唔係你教個學生出嚟嘅。所以即係唔好怪我得罪。我覺得做教練咧，你本身即係好似考牌咁樣啫嘛。你唔識嗰樣嘢，咁你點會攞到個牌咧？係咪？你讀書都唔教你中英數啊，你加減乘除都唔識嘅，咁你點攞到張成績表？嗰個數學係 A 加咧，係咪？好啦，講完教練應有嗰個即係第一樣嘅要求之外啦，咁第二樣嘢咧，我就覺得教練個心態好緊要。你本身你要有一個理念，你要係對嗰個運動係想有一個成個大嘅鋪入邊有一個好大嘅發展，嗰塊餅你要幫手做大塊餅，而唔係我淨係要揾佢諗錢揾錢。冇錯嘅，做教練都係打工，都係要去揾食嘅，都係要食飯要生存生活嘅。但係如果你本身你對嗰樣嘢冇熱誠，即係等於你翻嗰樣你唔中意翻嗰份工，你又要去做嗰份工去揾錢。你開唔開心先？係咪？你唔開心，你教啲學生你又唔開心，啲學生又感受到你嘅唔開心，咁何必呢？係咪？好啦，再者，如果你係一個叫做等出糧嘅運動員唔係等出糧嘅教練我好 hea 總之有學生嚟，我教下你啲學生翻嚟，我當托兒咁樣嘅，咁有咩位呢？係咪？咁我又唔介意嘅，可能有啲差唔多退休嘅都會係咁樣嘅，係咪？咁但係我覺得唔啱咯呢樣嘢咁甚至乎可能有啲教練嘅個心態唔掂嘅，自己可能喺生活上或者其他事遇到少少問題，將個情緒就發泄咗喺啲學生或者家長嗰度，我覺得呢個係絕對唔得嘅。每個人都有壓力，你有壓力，我有壓力，係嘛？我有壓力，我做乜要發泄喺你身上？我做乜要鬧啲學生？我見好多啊，唔淨止一兩個，有好多個都係破口大罵，鬧嗰啲嘢唔係真係個學生錯嘅嘢，我都會鬧學生。好似例如我近排有個學生帶去踩斜路啦，踩火炭瑞和路啦，練車啦，喺個路口嗰度停低，即鬧。事後我會解釋俾佢聽，點解我鬧你？我唔係特登鬧你，係因為你喺個路口停低，後面有好多車，後面好多車行緊上嚟㗎。你停低，我又頂住後面啲車又頂住，係咪好危險啊？咁一定要教佢咯。鬧完你要教，而唔係就係鬧完話俾你聽咁樣同咁樣，跟住就 stop 咗冇咗啦。下文咧鬧完就算㗎，係咪啊？咁唔係一個好嘅老師，唔係一個好嘅教練。咁所以我覺得咧，教練除咗個心態啦，即係嗰個自我保養啦，同埋佢自己嗰個心態都好緊要。好啦，最後一樣嘢咯，理念咯。咁有咩理念咧？我咧就唔會好罕嘅，我即係啲教練咧，我要幫個鋪做到點樣，幫啲學生升到上港隊我哋要去邊度比賽我幫你諗好晒啦，點你跟住我得啦。呢啲 bullshit， 簡直係廢話。你係為緊自己嗰個車隊車會去尋求一個更加多人嘅宣傳尋求一個更加高嘅即係更加高嘅曝光率啫。真正一個應該有嘅理念咧係咩咧？我話你知，就係你要為你同埋你嗰個行業去做一啲大家都可以有益嘅事。例如咩咧？我自己我會拍片，我會同好多唔同嘅代理商啦，或者係啲人物啦，去幫佢做訪談啦、介紹啦，去推廣好多唔同嘅嘢俾大家知。
呢個係我嘅做法，其他人嘅做法係點我唔知，但係我唔會話我要收咗錢我先幫你做。有啲人係咁樣噶嘛，嗱你要 sponsor 我㗎，要贊助我先幫你點啊！話呢個車你唔俾錢我，梗係唔幫你踩啦。我俾錢我點解唔買其他嘢啊？係嘛？唔係咁嘅，有陣時咧有啲嘢你要諗，即係一條未來嘅路，你可能要諗10年、20年係點樣做。唔好咁遠啦，可能3年、5年你都要啦，係咪？你唔係淨係諗而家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嗰個理念真係好緊要嘅。咁啊，我唔知大家點睇啦。咁嗱，運動員同埋教練，我覺得嗰個即係嗰個心態啦，自己個操守啦、紀律啦，其實好緊要，真係好緊要。因為我而家咧喺個腦入邊，點解我不斷重複咧？我腦入邊其實諗咗好多嘢，好多事情。我覺得究竟應唔應該講咧？講咗咧，我又怕可能得罪好多人啦，又或者可能引起好大嘅迴響啦。算啦，都係有機會先再同大家講啦。咁啊，嗱，而家講埋最後一樣嘢啦，就係教練同運動員有啲咩唔同咧？咁樣嗱，教練咧個責任大咗噶。運動員咧只係為自己去負責嘅，你唔練車或者你炒車，你只係會影響自己嘅嗰個運動員生涯。究竟你仲去唔去到更高嘅層次咧？究竟你可唔可以及時康復去到啲大賽咧？咁樣係嘛？但係做教練唔係啊，做教練你個學生因為你嘅教法有問題，你嘅危機管理有問題，令到佢炒車受傷咧，就好大件事嘅。曾經我有一個我識得一個教練啦，就帶個學生上山。咁我學生其實好細個嘅，咁我唔在場啦嚇。咁我學生係幼稚園3年班，今年好似升小一，定係總之係 K3 咁上下啦，5、6歲啦。咁咧就去唔開名啊！天水圍一座山啦，去踩單車啦。咁啊嗰陣時嗰度有一個比賽，咁嗰條路咧，其實基本上咧，我哋大人踩咧都覺得好危險噶啦，因為嗰度咧好多碎石啦、板梯啦，隔離有好多嗰啲人哋臨時起出嚟俾人易啲行路嘅角鐵啊，嗰啲鐵咧慘晒出嚟嘅。咁啊，周圍都係啲碎石啊咁樣。咁你教人哋單橇，本身你自己又唔係好識單橇噶啦，咁啊係咯，你自己又唔係好識單橇，你又自己衝咗落去先，又唔理個僆仔喺後面，咁你呢樣嘢應該危機管理意識係有問題，因為你負責帶佢噶嘛，係咪？就算佢屋企人，佢老豆老母喺側邊睇住都好，咁人哋搞咗個仔俾你噶嘛，係咪？咁你梗係睇住個仔噶啦，即係睇住人哋個仔噶啦，我喺街度啊！冇話街，我做緊嗰間公司，喺我公司嗰度，可能自己跣腳自己跌親，我都覺得哎呀，仆街啦！你有冇事啊？我都會內疚，因為你喺我地方整親啊嘛。更何況你呢個教練，你接收咗人哋個小朋友，你去教佢人哋炒車，跟住之後炒到豬頭炳咁樣，呢度爆嗰度爆，第二日要去咩？隔多1、2日要去影畢業相咁樣。哇！咁成細仔咁睇翻轉頭，哇！咁腫頭腫面嘅咁樣係咪啊？即係一單都嫌多呢啲，所以嗱，最大嗰個分別就係個責任唔同咗。做教練，即係我都做教練做咗好幾年啦嚇。我18年開始做教練，做到依家25年啦，咁都做咗8年啦嚇。咁唔算多，即係當然對比起其他廿幾30年經驗嘅教練都唔算多啦，咁都唔算話好少啦咁樣。咁但係即係 so far touch 我自己都從未試過一個叫做搞到啲小朋友或者係自己學生受傷得好嚴重嘅事。咁最多都係可能踩單車、炒車擦損咁樣。我冇理由叫個僆仔咁屌咁跳出去啊！驚鬼咩？一腳伸佢落去咩？唔會噶嘛，係咪？我通常都會問啲學生：
嗱，你覺得自己今日狀態點？你試唔試到？第二個問題就係你係咪真係想試？第三個問題就係你覺得有冇必要今日去試？因為你未試過啊嘛。咁通常我問完呢三個問題之後，個僆仔覺得，嗱，問完佢自己有個 mindset 俾自己啦，咁佢咪試咯。如果佢唔得嘅，我根本連呢三個問題都唔會問佢。你下次先啦，來日方長啦，係咪？唔炒先係世界冠軍嚟噶嘛，係咪？咁所以嗱，如果我作為一個教練，我覺得佢有 potential 可以做到嗰樣嘢嘅，我覺得佢可以出到嗰個 job， 我覺得佢可以碌到嗰個 rock garden 嘅，我會問佢呢三，佢如果佢對自己冇信心，我會問佢呢三個問題，咁佢就會去做。好多時候佢哋其實係個信心問題，佢哋驚會炒。咁你企喺下面接住佢噶嘛？點會炒啊？係咪？除非佢鬼牛高咁大隻啊！你牛高咁大隻，你都話你要去試嘅，咁我梗係教到你逐個位同你睇線路，跟住之後同你去分析有幾多個速度，我做一次俾你睇佢點樣做啦，係咪？我都做唔到，我叫你去做，係咪先？唉，呢樣真係我講起都嬲，咁你自己做唔到，你叫啲學生去做，搞到啲學生炒到黐晒線，真係，唉！激鬼氣，唔知你哋激唔激氣啊？聽到咁樣講，係啦，咁啊，所以呢樣咧就係最後一樣嘢，就係運動員啦，同埋教練啦，嗰個責任唔同咗嚇。咁好啦，咁啊阿貴鳩噏呢一集啦，咁啊係咁多啦，咁啊下條片再見，拜拜。